咁跟住突然間有一個人去話俾我聽，不如你去試下見呢個師傅啦。佢係一個泰國嘅師傅嚟，佢唔同你講太多花巧嘅嘢，佢叫你放鬆咗深呼吸，將你想同嗰個人講嘅嘢你講出嚟，佢個樣就會慢慢出現喺度。你唔好將一啲唔好嘅嘢去，佢唔想你傷心，你唔好講啲唔開心嘅嘢。你話俾佢聽，你點樣走出呢一個位，等佢安心離開。跟住之後咧，真係你當係一個投射又好，點樣都好啦，佢喺你面前就出現咗，唔係你擘大隻眼啊，眯埋隻眼啊，你見到呢個人個樣浮咗出嚟。你講開心嘅時候，佢會笑；你講唔開心嘅時候，佢會即刻冇表情。係咯，就係正正呢一樣嘢，佢幫我釋懷咗，令到我變咗我個人啊，直情係即係以前真係好陰㗎嘛。大家可能睇翻我以前啲片都真係好陰。到我今日可能尤其是喺師傅個壇啦，個人好舒服啦，講嘅嘢都好清晰，好知道自己做緊啲咩，講緊啲咩，就係因為我釋懷咗。OK， 咁例如就係咁啦，所以咧佢就成日話嚟都未嚟到就未釋懷，一釋懷咗就出現咯。開始因為佢釋懷唔到，佢做唔到啊。哇！我哋榮升到38個人啦，啱啱唔講有時可。係啊。哇！係嘛？犀利啊！師傅都勁啊，所以結識到師傅都係一個容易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好開心。係啦，嗱，師傅都幫我解決咗好多問題。我哋嗰個遊地府咧係我哋本門嘅獨門嘅嘢嚟嘅，佢嗰個係落嚟要嚟做咩咧？係要嚟探親用嘅。做咩？師傅好驚喎！你好似講到咧，下次我嚟我就要去遊你啊下。想啊，不知幾多人想參加。係啊，嗱咁咧就我唔會係個別嘅 service 嚟嘅，暫時咧我都係咁多年嚟咧公開去做咧，都係某一個靈異節目主持嗰度先有得睇嘅。係。嗰套嘢佢係付費會員先有睇嘅，唔係喺我度嘅嗰套片。咁咧就變咗講咧，就我想咁多年啦，好多人都叫我拍一套再係遊地府嘅，係啦。咁你事隔咗咧，而家都12年後啦。會唔會年代唔同咗咧？下面都係啊，唔會唔同咗，因為入邊下低咧有其實好大嘅，其實有好多個境界嘅，有啲人見到嘅境界唔一樣，每一個見嘅嘢唔一樣，我就唔中意咧。用咗一啲預設同你講嘅嘢嘅，即係催眠咁樣。頭先唔好介意，你頭先嗰套嘢就係預設咗，係啦，我就冇預設嘅，我又唔會俾預設你。係，你見到乜嘢你話俾我聽，我唔會話嗱，你將會見到啲咩先。係，同埋師傅好奇問一問啊，咁遊地府一講起呢下，我第一下已經 sense 到嗰啲咩18層地獄啊、歐晒利根啊，好難去到嘅，嗰啲唔去唔到嘅。哦，嗰個境界唔喺呢度，地府同地獄係兩單嘢嚟嘅。哦，明白。明唔明？明。地府，你普通人入唔到、落唔到地獄嘅，即係你唔可以採訪地獄嘅。明唔明？因為地獄係高度設防監獄嚟嘅，你係採訪唔到嘅。處嚟嘅。係啊，明唔明？係啦，即係要經過咧。你有冇睇過一本善書啊？即係以前喺民間度都免費嘅，嗰本嘢叫《地獄遊記》啊，有聽過？未聽過啊？嗱，咁呢個楊善生咧就係咧喺呢個佢本身係台灣嗰啲基堂嗰啲嘅人嚟嘅，即係聯堂啊，即係扶乩嘅地方嘅人嚟。咁佢咧夢中咧就話咧得到濟公帶佢咧遊歷呢個地獄嘅，所以咁啊後來著書要佢咧著一本書就叫《地獄遊記》。喺《地獄遊記》我喺11歲、12歲已經睇咗㗎啦，係啦。多才師傅。係啊，嗰個法科活字典。我以前咧讀書嘅時候咧，人哋咧去走去打機啊，或者睇下啲蛇貓狗嗰啲嘢時候咧，我就冇興趣嘅，係啦，即係人哋嗰啲，我知，人哋星期六咧就中學就放假啦，咁樣我12歲或者，咁啊我咧就唔係嘅，我星期六咧就唔係去打機啊，唔係打獵蛇貓狗嗰啲嘅，我就去咗唔係去咗佛寺或者係廟或者觀。
我自己會周圍上山去行嘅。跑廟。係啦，會跑啲地方，跟住咧就會啲去周圍參拜下，睇下啲古錢啊咩啊，或者法器啊，或者睇下啲睇下啲贈品嗰啲非賣品嗰啲書、嗰啲經書啊。咁唔怪得知師傅你知咁多。咁我就睇埋啲咁嘅嘢，但係翻學嗰啲書又冇睇咯。我細個睇牛仔嘅咋。係啦，牛仔咩？漫畫書，有啲四格咧，仲冇字嗰啲咧。都會睇，但係即係漫畫書細路仔都會睇，但係我主力嘅中意睇埋啲鬼鬼怪怪啊、宗教啊嘅嘢嘅。我好中意睇鬼故嘅，但係我好驚咯。係啦，咁樣咁變咗個咧，我係睇咗呢本《地獄遊記》啦。係。遊記佢就係講地獄，佢就祭公即係祭佛帶佢入嘅時候咧，佢每晚都會嚟嘅。佢就有個任務，呢個楊善生有個任務就係幫著書注呢本嘢，就係警世嘅，即係話俾人哋聽地獄嘅事件咧、事件係點嘅。咁咧，但係佢唔可以就咁入噶嘛，佢普通人嚟啊嘛。濟公就帶住佢去到嗰度咧，都會攔濟公嘅。咁濟公話就咁有咩令牌，即係話代天即係宣法咁樣先至俾入咁樣。係啦。冇咁易入嘅地獄，係啦。都要啊，都要阿夫符喎。所以咧，我哋點解會普通人就算法師，係啦，點解道長都係落唔到去地獄嗰度去救拔咧？一定要用啲祖師傳落嚟嘅經咒力同埋嗰啲咁嘅神光去加持佢，等啲功德俾佢，等佢去超升咧。唔可以就咁樣，哇！我救佢上嚟。係唔可以咯，因為嗰個監房嚟㗎嘛。明白。好啦，不如我哋讀一讀觀眾嘅留言啦。OK。好啦，阿東邪就話：如果前2個月去世，使唔使要等幾時先至可以探親？其實咧我就冇規定嘅。其實有啲咧喺問米啦，我聽到啲坊間啲問米咧就話。100日後好多時都會講，有啲話同守孝一樣噶。嗱，我哋做殯儀咁耐咧，你聽過守孝3個月、1年、100日、3年，都好多個眾說紛紜啦。應該話睇你緊唔緊火咯。係啦，咁都係緊火。師傅，咁通常啲人守孝有好多嘢都唔做得㗎嘛，有啲話元素啦，嗱你唔可以發生啲關係啦。咁如果你緊火得滯嘅話，可能佢話唔得咯，真係真係好緊火㗎啦。3日搞掂咩咧？嗱。守完孝，所以咧守孝咧，其實咧而家一切都從簡啦，因為太過即係煩啦。因為咧正宗守孝咧好多規矩。係，同埋我知道而家都話通常咧，好似你當火葬咁樣撳個掣行出去嘅時候咧，就會脫孝噶啦嘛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都會採用咗做即時脫孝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太麻煩啦。真正守孝咧。係唔做得嘢，唔返得工啊！咁你點可能？呢個第一。第二，女仔咧就唔好塗脂抹粉啦，唔可以戴耳環啦。你呢個板係唔得嘅，係啦。咁OK。咁至於守唔到孝咯，一化妝就守唔到孝啦，得唔得？同埋要戴個頭花咯。係啦，頭花一定啦，嗰個守孝啦。咁咧，同埋咧，仲有一個攞命嘅，係唔修剪得或者洗頭。或者剪髮，即係唔修理得嘅，唔搞得嘅。咁你刻意咯。係啊，即係好難。嗱，你冇見佢？所以咪唔返得工。以前嗰啲人啊，你睇嗰啲咁嗰啲可以冇嘢做㗎嘛。男人咧係唔剃鬚嘅，你會見到嗰啲破產碌啊、頭髮亂了啊、攞晒鬚根啊嗰啲咁嘅嘢咧，就係破產咁嘅碌就係守孝啦。係歌嚟嘅。係啦。係啦，咁樣明唔明？可能佢嗰首歌就係咁樣出嚟。係啦，嗰個唔係偷食歌嚟，頭髮亂你即係話佢偷食佢翻到嚟。係咩？係啊。對唔住。3樓都扣錯。師傅真係好靚。係啊。我明啦，而家明啦。好啦，同埋翻返正題，翻返正題。同埋咧，即係佢咁樣做嘅話，而家咪話脫孝嘅。咁如果我真係有啲人咪話會帶嗰幅相翻屋企嘅，咁佢脫咗孝帶嗰幅相翻去又有冇問題？師傅冇嘢睇嘅點解？俾你嚇死啊！真係，係啊，
因為咧好猛下啊，而家係啊，要加入會員先得喎，好似。係啊，嗱，左下角有個加入嘅會員掣，你快啲撳掣課金，你就可以睇晒足本嘅重溫㗎啦。記住啦，加入